說呢度有個試劍大會，一眾用劍高手都會聚首一堂。我身為一個劍客，當然就要見識下啦。但係用劍高手在何方呢？靚仔揾咩啊？揾用劍高手啊，師兄。用劍高手？呢度劍球大會嚟嘅，得劍球高手嘅啫噃。大哥，係。你係劍球高手啊？同我哋講下劍球點樣嚟啊？好，咁啊，其實劍球嚟講咧，嚟自於法國一個叫杯同球嘅遊戲，係啦，咁啊經過日本改良咗之後咧，成為咗日本嘅民間玩意啦。咁啊，小時睇呢個卡通片，日本卡通片都見到好多小朋友玩，係啦。喺近年呢個極限運動嘅朋友都有玩開劍球，去到世界各地比賽嘅時候，其實令到呢個劍球都開始普及起嚟啦。細貓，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劍球點樣玩啊？咁啊，劍球嚟講分3部分啦，球啦、劍柄啦，同埋呢個劍身，係啦。咁中間嚟講有條繩嘅，佢透過一啲擺動咧，可以做出一啲唔同嘅花式。咁啊，劍球其實咧點樣可以練到咧？其實劍球嚟講有基本10式嘅，咁或者嚟講等我嘅朋友 Kasper 嚟示範一下。好啊，第一招。咦，你玩咗咁耐仲未得啊？係咯，一啲都唔易喎。其實要成功接個球咧，手勢都好重要嘅。係咩？以下落嚟我教你4個正確嘅手勢。OK，第一個手勢咧係手指公食指，係啦，咁掂住呢個劍柄位啦，3隻手指包住呢個劍身位，咁為之直手手勢啦，可以做到直手嘅動作，係啦。另外環手手勢咧，劍尖向下面，手指公食指，係啦，咁啊3隻手指包住大命嘅位置，咁樣就做到環手嘅動作啦，係啦。另一個咧就係蠟燭嘅手勢，手指公食指其實3隻手指包實個劍尖位，咁樣就做到蠟燭嘅動作啦。另一個就係持球啦，持球呢個咧手指公同埋食指其實水平咁樣揸，咁動咧向天，咁啊做到持球嘅動作㗎啦。手勢要啱啊！你可以成功咯噃！啊，係咪神速啊？唔錯。但一個人玩咧，好似好悶咁喎。又唔會嘅，咁其實玩劍球一啲都唔悶，除咗自己可以創作一啲花式之外啦，
你兩個人玩，亦都會有一啲合作技喺度。喂，咁啊示範下啦。冇問題啊！依家就試俾你睇。嗱，劍球可以增強你眼同埋手嘅協調度同埋敏捷性喎，咁樣仲可以加俾你嘅創意創造唔同嘅招式喎。我咁聰明啊！好啊，我玩耐啲，設計幾個難嘅動作同你哋 battle 下嚇。哦，揾日啦，真㗎喎，好真㗎。咦，我把劍咧？